武術或者其實任何運動咧，都以呢三大嘅元素啊，形功法。形即係一個固定嘅形態，包括身形啦、手形啦、步形啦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啦，譬如我哋八大馬嘅有八大步形啦。咁啊，除咗八大步形之外，仲有冇其他步形㗎？有嘅，仲有啲喺個轉接嘅時間、過渡嘅時間，或者唔係咁常見嘅，又或者由呢八大步形引申出嚟嘅步形啊，譬如係啲咩咧？啊，譬如我哋三七步啊，或者我哋由一個馬步轉一個半馬步式啊，咁樣啊，或者係譬如二字鉗羊啊，咁呢啲啦。咁如果喺南方拳啊、洪拳啊、詠春咧，咁啊係相當重要嘅二字鉗羊馬。咁但係喺北方拳嚟講咧，通常呢個鉗羊馬咧，大部分都係一個過渡嘅情況。過渡嘅情況即係譬如我哋你打八卦掌啦，一行一扣入一擺，咁啊呢個過渡裏邊形成咗個二字鉗羊啦，擺扣嘅方式啦，有個鉗羊嘅過渡。咁但係喺北方拳裏邊咧，騎馬步亦都會叫做鉗羊馬嘅，即係譬如我哋打鷹爪嘅，我哋隻騎馬步，當我哋坐低嘅時間，個膝尖唔需要刻意向外撐，只需要咧就咁垂直坐落去，咁樣垂直坐落去。咁而我哋打洪拳咧，四平大馬。四平大馬就唔同啦，我哋四平大馬咧就要撐實撐手嗱，因為我哋就係同咩有關？就係同佢嘅技法有關。你嘅形就同個技法有關，即係你用啲乜嘢技法，就要配合啲咩形態。咁如果我哋做一個騎馬嗱，類近鉗羊啦，就係膝頭哥唔需要外撐，就類近鉗羊啦。咁所以喺北方人呢個叫做鉗羊馬。但係就唔需要叫做二字鉗羊馬。點解唔需要叫二字鉗羊馬咧？因為二字嘅意思咧就係好啦，唔解釋咩叫四平啦。咁你記住呢啲步形先我示範一下，譬如當你個步鷹爪嘅，擒手一壓，咁我呢個膝，如果我撐開咧，個力就稍為向外放，撐開咗。但係我哋打洪拳唔同咯喎，就算我哋鉗羊。或者我哋四平正身，當我哋喺呢一個位置坐好嘅時候，我推擋、發勁，所有嘅嘢攻防嘅嘢，都同你嘅橋撐由個馬撐上嚟有關。咁所以呢個咧就要配合翻個步形啦。好，唔該晒。形你要記住啦，形不正，法不全。咩叫形不正，法不全咧？舉個好簡單嘅例子啦，譬如我哋有一個弓步形。呢個形叫弓步啦，係咪？咁好啦。如果我弓步過大嘅時候，呢個步形就唔正啦。咁點解呢個步形會唔正咧？嗱，第一樣嘢，我過大嘅時候，譬如教練你做個過大嘅步形，就企唔穩。如果佢個步形係腳尖向咗前指嘅，好啦。腳尖向咗前指嘅，咁即係呢度就空檔。你保護自己嘅就冇咗㗎啦。即係盡量，其實我哋係每一個動作都有破綻嘅，而我哋盡量就係將自己個破綻咧，盡量做到可控性。即係你要知道自己我行出去，譬如我一個弓步，我咁行出去嘅，我咁樣行出去嘅時候，我呢個就有一個破綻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個弓步我一踏出嘅時候，我係個腳尖適當地扣入咧，個角度就係睇翻你個步形幾闊啦。適當地扣入嘅時間，你會產生呢度已經有個攻擊點，同埋呢度應該產生個保護角度。咁教練佢唔能夠即時咧，隨時可以撩起隻腳可以踢到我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我個形唔正嘅，我咁樣嘅踢到你啦，法唔全。係咪原本我個弓步嘅，我有一個壓迫性嘅，譬如我上步，我壓迫性嘅，但我嘅姿勢唔啱啦，我趌晒臀部啦，呢啲都係屬於一個姿勢唔好啦，係咪？咁咪冇壓迫性啊。
咁或者我由一個馬步轉一個弓步，馬步轉一個弓步，呢個叫做乜嘢？喺馬步同弓步之間就產生一個進攻與防守嘅變化。即係譬如我由一個馬步，我轉為一個弓步，我係產生一個攻擊，同埋將個距離移前咗啦，向住對方嘅角度進發，同時我係打佢啦，可以係咪？啊，咁我呢度就相當，亦都要有一個咩咧？功力嘅發揮。即係你冇功力嘅發揮，你嘅腳我撐佢唔喐嘅，或者我撐佢隻腳踭向後褪嘅，呢個法門唔啱。咁我根本上如果阿師兄離開咗我呢個位置，你睇呢個係嗰個弓步啊，但係一個唔好嘅弓步，又過大啦，同埋隻腳頭先因為我轉嘅時候向後硬啦，咁變咗我產唔產生到一個可以將佢一個箭出去啊，弓箭啊嘛，弓箭就係箭出去。如果我向後，咁我就箭佢唔出。OK， 咁我由弓箭步佢逼我轉翻個馬步，呢個咪由一個進攻轉翻做防守咯。佢再上嘅時候，虛步坐踢，嗱，咪吊馬，吊馬你可以隨時可以起腳啦。係嘛？咁呢個就係形同法最基本嘅關係咯，得唔得？形同形之間產生嘅攻防軌跡就個法啦。步法嗰度啦，譬如你入環步，譬如我哋隻腳後邊隻腳入環，呢個入環呢個或者我哋叫頂膝，咁構成一個咩咧？呢個如果喺腿法嚟，而產生一個步形咧，